哋今日初二行大運，我哋去參加大寒假期3日2夜廣州新豐之旅，浸溫泉同埋睇櫻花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係9點半喺一個落馬洲嗰度集合嘅。咁呢，去到嗰陣時呢，再影啲酒店俾你哋大家睇啦。拜拜。等邊個啊？走嘅。買啲嘢食先，買啲小零食、茶零嘴食下先。呢個小斤啲好瞓啊！嚟到啦！搭咗4個鐘頭車嚟到呢一度浸溫泉，就係呢個韶關嘅新豐市。個酒店幾靚，係新開嘅，係上年11月開嘅。咁我哋就入嚟睇下啦。好，啱啱我哋就食完飯啦。就嚟呢一個搭多40分鐘車咧，就嚟到呢一間酒店嗰度浸溫泉。今晚 total 坐咗幾耐啊 total 坐咗4個鐘頭，但我全程都係瞓着覺嘅，好好瞓。咁就今晚睇下依間酒店有幾靚啊！拜拜。嗰邊嗰個係係喎，我又搞錯咗啦。雙數啊嘛。好靚喎！好，睇下我哋今晚嘅酒店先。噔噔，哇，超大啊，超靚啊！咁多度咧，最緊要係睇一個有自己嘅獨立池嘅，今晚幾正。出邊個景得唔得咧？咩景啊？哇！如果呢一度一路喺度嘆，食住雪茄，幾正啊！好，一入嚟咧，右手邊就係洗手間。就係有一個馬桶，一邊馬桶一邊係沖涼嘅，好新啊，好新淨啊！咁呢就係嚟到依邊手呢，佢就有個位置俾你可以着鞋咯，上面係一個衣櫃嚟嘅，大電視。幾大間房，好似佢有啲智能嘅喎，睇下咩先。未有嘢睇嘅，研究下先。即係佢呢，就係校溫度呢，呢度同埋插頭佢都係足嘅。
有插頭，有 USB 都有。mini bar 嗰度咧，佢就有啲小食咯，有餅啊，有呢啲舉嘅都可以自己拎嚟食嘅，即係免費嘅，有水。不過呢度啲水點解去農夫山泉嘅？蔗汁有，可以免費嘅，全部都。哎呀，呢啲茶包好靚啊，好想拎返去啊！睇下幾靚。最期待都係我哋呢個池咯。今晚我哋就會喺呢度泡溫泉啦。仲有一張長凳。其實溫德姆呢，我哋係住第二次啊。其實第一次我哋係住肇慶嘅溫德姆，嗰間呢就其實都靚嘅，都類似咁嘅格局嘅，但係就嗰間可能就比起呢一間呢，呢一間係會新好多咯，嗰間就舊咗啦。但係出邊係好荒涼嘅，冇嘢賣嘅出邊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而家就係休息下。之後落去玩遊戲，今晚咧就可以放煙花嘅呢度。佢開啟咗嗰個水之後咧，佢有得校溫泉水個溫度嘅，佢就咧會俾兩方嘅溫泉水你咯。如果用滿咗咧，即係用夠晒啦，咁佢可以再買溫泉水嘅。有冇校？應該有得校溫度嘅，係咪咧？冇嘢冇咯，就係咁啦。佢溫度咧，佢就係冇得校嘅。如果你要校翻啲凍咧，咁就喺呢度倒翻啲凍水咯。OK 啊，個 size 都幾大。我而家去有冷盤。沙律，仲有呢啲沙律嗰啲醬，太遲影啦，所以得咁少壽司啊！生果得呢幾款。熟食咖喱魚蛋、鴨胸肉，有菜，有串燒，仲有依邊都係熟食，不過我冇試過，我試過意粉啦，不過唔好食㗎。有瀨尿蝦喎，試下瀨尿蝦都好嘅，陣間。呢邊咧就佢係有湯，西式湯。原來西式湯咧，我以為係忌廉湯嚟嘅，點知原來係酸奶。我食咗一啖就冇食啦。就有湯，有配料，有串燒，有羊肉串同蝦串、薯條。個腸仔我試過係凍嘅。好多呢啲yogurt咯，之後咧就係有呢個三文魚嘅巴，得3款嘅，三文魚仲要冇晒。仲有呢個海鮮嘅凍盤。連蛋糕都全部掃晒啦，冇晒啦，就係咁啦。報告完畢，佢係唔會 refill 嘅。好，我哋今餐夜晚咧就係食自助餐，出邊都好多嘢食嘅。咁而家我哋咧
啱啱排隊排咗幾十日咧，先可以拎到呢個三文魚、希靈魚。咁我試過一塊嘅都 OK，咁就有呢啲冷盤啦、串燒，有呢啲蝦咧，阿洋洋話咧屬呢啲大頭蝦咧，轉下頭已經俾人搶晒啦。咁唔知佢會唔會 refill？咁我覺得咁多樣嘢最期待咧，我覺得係啲蛋糕咯，其他就其實都個賣相都係一般般。好啦，食嘢啦。拜拜，我哋食嘢啦。影住我呢度係咁狂爆，好靚啊！超大個啊！我幫你影啊！哇，大個，仲勁過香港嗰啲啊！神仙棒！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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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哋一齊點啊！一陣間一齊點啊！
點解啊？其實我有少少驚嘅，拼埋一齊咁樣啦。哦，冇咯，你玩埋嗰支佢啊！你玩啦，我幫你揸機啊！好驚啊！你扮仙女啊！呢個係一個心。人哋話影相嗰啲咧，係點樣㗎？即係嗰啲都幾靚喎，係嘛？好啦好啦好啦。好啦，同觀眾講拜拜啦！拜拜。好唔好玩啊？好玩啊！好啦，翻去啦。我都係玩啲細細坡咧，我就唔會驚；大嗰啲咧叫我放，我就好驚。但係嗰啲好大個嗰啲，好啦。咁就玩完啦。好啦，我哋睇完15分鐘煙花之後咧，我哋咧就玩我哋嗰個仙女棒煙花。之後呢，就係有酒店嘅燒嘢食，係有麵同埋饅頭嘅。仲有冇其他嘢食㗎？介紹下。一個麵一個米粉。咩麵啊？即係米線啊？公仔麵。公仔麵一係米粉啊？但都幾多餸喎，又有丸又有菜。蓮蓉咧？蓮蓉餡啊？仲有冇蝦餃燒賣嗰啲㗎？好啊。嗯。咁呢個宵夜你覺得值幾多分啊5分。10分係咪滿分啊？得8分冇分。得5分咋？哇！你真係冇咁樣唱衰人哋酒店啦！你食得講啊？我唔想食，我飽。